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啦嚇！時間咧6點半啦，嗱31度，廣州熱到咧又是出晒汁啊！但係其實已經係啱先，尋日已經落咗雨啦。水浸，全廣州水浸。好啦，今日咧又翻嚟越秀區，嗱睇下呢啲咁舊嘅屋啊，大家就知道我喺邊度啦。依家咧又喺德政路啊！好啦，咁咧今日咧想帶大家去睇個商場，又好神奇嘅個商場咧。長年都冇咩人㗎，嗱先睇下呢個先嚇，幾犀利！我哋啲樹咧要吊針㗎，佢點解咧？因為要補充呢一個叫細胞強化，同埋要補營養喎，因為咧啲樹咧好值錢㗎，咁咧你睇下大家一打颱風咧揾啲咁樣嘅叫做裝置咧固定住佢啊，仲要幫佢補充營養。因為佢施唔到肥嘅，所以咧只能夠咧用咁嘅方式咧去補充下營養啊！你要喺老城區見到咁大棵榕樹，你就知道啦。喺對面你都已經斬過嚟啦。呢棵冇得吊針。冇得吊針啦。呢邊啲反而有得吊針。未輪到佢哋一批批分批點。新城區咧就唔會有咁多樹，咁大棵榕樹。榕樹講真啦，係大家心入邊嘅一個標誌嚟嘅。呢棵榕樹都未有後面啲鋪頭，佢就喺度啦。咁梗係啦。係啊，成日話樹頭見啦，咁樣村口嗰個樹見啦。呢個先1999年，你睇下呢棵嘢啦，冇成100年你都唔使旨意生到咁大棵啦，係嘛？今日咧會熱鬧啲㗎，因為放假，難得放假啊！哇喺度黐到，幾好啊！咁樣活化下啲騎樓。哇係百花園，點解又多咗間嘅喂？3間咯。淨係呢對度3面有一間間。，喂點解又多咗間嘅喂？公用啊！哦，即係點啊？呢間係佢哋兩嘅，個雙門頭同一家。即係呢度同一間嚟嘅，係嘛？而家要專登寫明邊個係邊個嘅。哦，咁神奇嘅咩？又學到嘢啦嚇！百花都有2間，呢間盈記啊！嗱呢邊啲騎樓咧，佢哋呢個就係睇啲外牆啲顏色係靚好多。整過嘛？咁呢一啲唔似喎，你嗱呢啲嗰啲窗啊，嗰啲整過彩窗，㗎，全部都整過彩㗎。窗靚好多喎。以前都係好肉酸嘅，收尾你粉飾過嘛。但係咁樣粉飾好過呢邊嗰啲，係。全部都係得嗰隻黃。啲花窗咧，應該咧就有啲係以前嘅。而且呢邊都仲係住人嘅。係啊。呢邊啲騎樓係好睇過文明路、德政路嗰啲騎樓。德政路嗰啲係啲居民區，呢條文明路係咩嚟㗎嘛？旅遊區嚟㗎嘛？係嘛？呢一格影俾大家睇睇啊！呢邊啲騎樓，我覺得係好到靚啊！2樓仲有花園，你睇下呢啲位。咁樣翻新過入邊，而家咁樣俾你住唔住啊？呢種一棟棟幾靚㗎，我覺得。冇電梯咯。除咗冇電梯，樓梯窄啲之外。好窄咯條樓梯。係啊，嗱，嗰邊呢啲2樓仲搞個空中花園仔，一排唔係個個有嘅空中花啲顏色幾園，陳雙記喎，我都想食添。仔糕。係啊，睇下啦。唔知大家出邊買唔買到缽仔糕咧？梗係冇啦。以前咧食嗰啲好難食嗰啲係透明底嗰啲咧。係啊。我哋呢個咧整個咩好啊？你一人揀一個。一人揀個。咁我要個，哇！好難揀啊。好新穎啊！我覺得而家啲都。係啊。百香港馬蹄。會唔會好奇怪啊？還好啊。你想要咩啊？我要椰汁紅豆。伯爵茶凍啦，不如。伯爵茶凍啊！哇，可以喎。唔係，但呢隻係夾心水晶㗎喎。哦，即係呢個經典水晶。唔知咧。
咁你八雀茶凍咯。買一個呢個，買一個傳統少少好嘛？食辣紅茶，誒可以喎，可以喎，好嘛？可以啊。即係呢個八雀茶凍加石辣紅茶兩個茶味嘅。係啊係啊，試下啦。好。好啦，嗱買咗啦，我呢個白雀茶，佢呢個石蘭茶，明顯咧就係我呢只咧會即係會短啲啊，咁啊會短啲啊，咁隔離嗰只咧就冇咁短，呢只我就水精啲，呢只係經典。大哥個頭咁短先。我短啊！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啊，我哋試下先啊。哇！我呢個真係茶味喎。我呢個都係。呢種咧就唔係米糕款啊，即係我哋細個食開嗰只咧米糕款。對面有間怪叔啊，我以為去買埋啦。唔食咁多啊！食到咁多。但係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咧比較咩咧，適合我哋而家啲後生仔嘅口味啊。唔甜。係啊，唔係好甜，跟住咧佢又唔會話好立口，都幾好食嘅嗱。黐牙嘅。係兩下食晒啦，我哋交換一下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嗱呢個咧就相對傳統啲，裏邊咧有個珍珠啊。有啲核突，但係俾大家睇，中間係有茶凍。喂，我呢個冇咩味嘅喂。你呢個好食啲。係咪？呢個香啲，好香喎。佢呢個係咩味啊？唔記得咗添。石蘭紅茶有兩粒珍珠。珍珠奶茶味啦。珍珠奶茶味。係都係咁啦。好味喎，我覺得。不過不失啦，可以啊。係啊，即係唔係話傳統椰汁糕或者係紅豆糕。係啊。但係傳統有傳統好食嘅。係啊。咁啊，輕輕評價佢啦，即係佢又唔係話好傳統嘅東西啦。但係咧，首先咧，我覺得對比起嗰啲大菜糕整嘅，又或者係對比起嗰啲用嗰啲咩煎米粉啊，唔係煎米粉。呢度咩？廣味炭老雞煲喎。哇！新開㗎，繼續講。對比嗰啲用芝士粉整嗰啲好好多。呢個係好食㗎。人啦。咁啊，怪叔咧就係非常傳統嘅米糕型啊。怪叔喺對面啊？好似喺對面，但係唔知今日有冇開。怪叔咧就係嗰種米粉米漿整嘅。冇錯啦。嗱，就喺邊咧？喺對面啦。不過好似我睇起身，好似今日冇開喎。冇開喎。哦，有開。係有開，但係唔食啦。唔食啦。食太多嗰個米，佢嗰個咧米漿型嗰種一個就頂肚㗎啦。米漿型嗰種咧就係越嚼越甜嘅。係啊。因為啲米咧有淡淡甜味。係啊。大家出邊有冇再食過缽仔糕咧？應該就好耐，即係呢樣嘢咧喺廣州其實都已經好少見啦。更加唔使講話喺國外啦，我覺得肯定會更加少啊。但係如果想食咧，翻嚟文明路有幾間都係做呢種正宗米糕嘅。係啊。仲有喺西門口都有，大家上個咩小紅書查下有好多㗎啦。呢個咩龜金正喎？哦。龜金正喎，正啊呢個。不過而家變咗食糖水啊！以前啲係啊啲龜苓膏好正啊。天熱就好啱。係啊，整翻個。但係龜苓膏真係唔平啊，正宗啊，因為佢30-40蚊一個咯。平你唔敢食啦係嘛？平咪涼粉咯。係啊，佢話俾你知正宗龜苓膏，跟住佢問5蚊個，你都打個突啦。其實我哋去梧州食過梧州嘅龜苓膏，同龜金正啲龜苓膏，你覺得？咁梗係龜金正好食啦。不過好苦，大家要有心理準備。冇錯啦。好啦，嗱行到啦，今日咧一路逛咁行邊度咧？其實我哋想行呢一個叫做文德廣場啊。呢個廣場咧好神奇嘅，喺廣州咧，佢同埋金潤柏公樓下嗰個叫做咩啊？而家叫嗰個廣場叫做係啦，以前嘅天河城啦，又係屬於係皇帝中嘅窪地啊。好靚人流窪地。你諗下，你同金潤柏公比，佢高檔好多。高檔好多。但係唔講你唔知，佢已經開咗，應該都有成20年啦。有㗎。係啊。因為佢呢度咧又有負一層啦，但係咧就都係非常之
下係點去嘅先？係邊度同邊度先？嗱，呢度點睇咧？好簡單啦，呢條直行呢條咧就係文明路啊嘛。文明路一度行到底咧，咁就係北京路噶啦。呢度行過北京路幾耐啊？行過啊？ 5分鐘。唔使5分鐘。都唔使5分鐘。係，真係唔使5分鐘。但係有個咁大嘅商場，有個咁睇起身咁富麗堂皇商場，大家有冇聽過先？東方文德。應該係有嘅，但係咧佢又唔知點解咧，真係嚟親呢度死呢間咯。係啦。嗱，呢個係好出名嘅香港麥恩啦。咁啊，唔知點解呢個商場咧一直都係咁樣，即係。而且你咁多都有距離感嘅啫，你行到呢個大堂唔係好想行入去係嘛？係啊，咁我哋點解會想行下咧？因為咧呢個商場咧，我哋一直都冇行過啊，甚至乎我冇涉足過去2樓啊，負一層都冇上過去，冇落過去啊，即係只係喺1樓路過啊，咁啊樓上從來冇行過啊，所以咧俾大家睇下，其實佢咧應該都輝煌嗰一段時間嘅。但係你話即係唔係話講風唔風水學嘅角度嚟睇啊？我老豆話齋，你行得入嚟，日光日白嘅哇，黑黑暗暗嘅，昏昏暗暗嘅，其實有啲問題就嘅。唔好咯。佢仲要係露天嘅，其實係啊，都咁暗喎。佢都設計都幾精妙。我哋邊行邊講啦，我哋行嗰邊，唔好行呢邊。好啊好啊！你睇嗰啲原來有咁多層，我真係唔冇上過去啊嘛。冇。係啊。而且佢即係抌重本嘅喎，你睇下佢啲電梯下面係有佢哋自己嘅 logo 喎。曾幾何時咧，呢度係幾旺，即係點講咧？佢旺起身嘅時候就係食嘢嘅鋪頭好多咯。跟住唔知點解咧，好揼啊！一直都即係由佢一開，突然之間好火，跟住到嘣一聲一揼，就係一瞬間嘅事。我諗應該都係疫情嘅影響吧。係咩？我覺得個定位一開始就唔係好準確。咁佢又有寫字樓，又有住宅，又有又有公寓咁係嘛？啊，其實佢係好靚㗎嚇。佢做得好嗰陣時候咧，佢好似澳門嗰啲娛樂城地下嗰啲。係啊，佢裝修都好靚嘅其實係。係。而且咧，佢以前咧呢啲鋪頭咧，每一間個門頭都特別大，裝修得好靚嘅。你睇而家入到嚟。黑掹掹。哦。咁啊，大家睇裝修都睇得出嚟嘅，都係比較靚、比較高端㗎啦。咁但係咧就係唔知點解啊，拍晒烏蠅啊！真係講烏蠅嚟聲。係啊，拍嘅啪啪聲嘅烏蠅陰公。而且呢度咧有一間全廣州唯一一間咧係呢間啊，就係手語星巴克，即係點餐都要用手語啊！哦，即係文人友好。睇到啦嘛，喺星巴克 logo 下邊咧係個手語，係啦。咁佢哋係用手語交流嘅，不過你可以咩嘅？我好似喺度飲過一次咖啡。即係佢哋請嘅就係聾啞人士。聾啞人士。跟住咧，你同佢交流得到嘅，係。亦都有正常人嘅，我冇記錯嘅話。唔係，即係大家都正常人，只不過係友好、好友好咁樣嘅餐廳。唔係，係嗰啲服務員係有呢一個聾啞人㗎。我知道啊，因為其實而家咁樣，你國內只要你係肯請殘疾人士嘅話，係會有補貼，但係亦都對你自己嘅品牌嘅形象係一個好好嘅升級啊嘛。係嘛？反正呢一間咧係我而家見到唯一一間。咁啊呢度咧會有啲茶樓啦。我哋上去2樓睇下先，未上過去。即係我都係覺得呢棟嘢係有啲神奇啊！我覺得。唔係恐怖又唔至於嘅，就係唔旺咯。因為其實佢正空咧係好高嘅咧，佢中間咧冇任何遮擋，好高嘅。我覺得佢設計好好。係啊。雖然佢咁樣露咗個即係點講啊？呢度係佢上面一個棚啊，半露天形式。咪直接落嚟？係啊，但係佢又唔會好熱咯，即係佢啲空調又唔會走。咁佢落雨咪直接中間要瀑布咁？係啊，中間濕晒㗎。咁又有啲神奇有啲奇怪。有啲神奇。係咯，佢真係鏤空㗎喎。係真鏤空㗎。佢呢度應該係有啲講法㗎喎，即係有啲風水嘢啊。就係咯，點解會咁樣中庭咁樣直接？如果落雨就會。前面係食咩？食蔬菜嘅。嗱呢度咧就係800半喎，剪頭髮啊，同埋交陪行業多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咁樣㗎，
中間呢度咧漏空㗎，係真係漏空㗎。跟住如果落雨咧，啲水就會噓聲咁樣咧。上面係公寓定住宅？住宅咁樣跌晒落嚟啊！咁啊冇遮冇擋嘅。咁啊，所以咧依度啊好神奇，我覺得。而且佢呢度空調唔係好足。一樓還好，跟住行到上嚟，我 feel 到有啲熱啦。咁樣中間漏空確實係好難。好難 cover 得晒㗎。而且你睇佢呢度，其實我哋好少見到商場，即係學你話齋同北京路嗰個金融發工一樣嘅感覺咧，就係佢用呢啲石嘅造型做牆面，你感覺好重啊！係啊。嗰種密密透風感。睇起身好似都仲係好似好旺咁，但係實際上咧，其實都冇幾個鋪頭開。北京路喎，呢度係。係啦，呢度係北京路喎，大家唔好記錯喎，係文德路同文明路嘅交界。係啊。好大。基本上咧，啲鋪頭全部都，即係你話佢關晒佢，唔至於開間關咁咯嚇，一間開一間開，一間關咯。而且有個定位，每一層賣衫又唔係賣衫，剪頭髮唔係剪頭髮。係啊，做教培又好似做半撚坑咁。嗱，所以咧呢個好神奇啊！我從來冇上過2樓，我今次第一次上嚟。係啊。說實話，唔知道係上嚟做乜嘢嘅。可能如果有小朋友嘅話，就係過嚟培訓咯。呢呢啲教培行業啦。啊，地下乾淨嘅喎，佢唔係話啊好污糟啊剩啊咁樣樣。咁啊呢個樣嘢做得比嗰個金融柏工嗰度好啲啊！我哋講嘅係以前叫做北京路天河城嗰個商場啊。而且呢度啲燈咧，即係層層啲昏昏暗暗咁樣，確實係唔係幾好。佢開晒㗎咯喎已經。係，確實呢樣嘢有少濕滯啊！佢啲電梯全部都開嘅喎。係啊，每一層都開㗎。啊！但係咧，佢就係咁嘅狀態，就係黑黑地，跟住咧啲燈咧有啲開，有啲唔開咯。唔知係邊度嘅開發商？唔知啦。做得非常之有想法嘅個裝修啊！係啊，嗱，點解啲裝修其實真係好似澳門威尼斯人咁嘅喎，係嘛？好貴㗎啲裝修。而且咧，佢睇唔出去好舊喎，明唔明？即係佢唔會話因為啲材料如果差嘅話咧，佢肯定會顯舊咁啊，但係佢唔會喎。係啊，佢整得好靚喎，整得好鬼死靚嘅喎，嚇保護得幾好喎。但係其實佢呢度嗰個 logo 咧，包括佢嘅顏色咧，都係以呢種紅綠色做主調，又係有啲顯點講高雅啦，可能叫高雅。係啩？唔知啊。全部都係做呢啲教培行業咯。你睇佢連呢一啲位置，好似咁樣有個鏤空間燈喺度。幾可惜㗎，我覺得。冇做起身。咁大嘅商場，係咪？其實你分少人流過嚟，係嘛？幾好㗎。而且好難得喺舊城區有咁大個商場，而且裝修咁靚嘅商場。你做得好，你真係好似天環咁都不為過。對啊。係嘛？但係咁靚嘅商場，你白白咁樣浪費放喺度。嗱，廣州咧最魔幻就係咁樣㗎啦。你時不時會喺一啲你覺得好旺嘅地方咧，會突然之間有一個咁樣好安靜嘅地方，好似我哋之前喺天河嗰集都係啊，係嘛？ICC 嗰度環貿嗰度幾少人啊，跟住我哋一轉眼去到天河城，哇，水泄不通。咁呢度又係啊，我相信而家隔離嘅北京路咧一樣係水泄不通。而且你睇下佢呢種好多戶外位嘅喎，嗰邊一排落地玻璃窗，每一層都係，上面咁大個窗，但係佢用黃光，顯得成件事就係好暗。好啦。咁呢度咧可
可以嚟食嘅咧，就係百樂門喜宴啦、粵菜。係啊，食 pizza 咯。pizza 但係未落咯。啊，但未落 pizza 咯，係啊，冇嘢行㗎啦。喂，我行北京路好熱啊，入邊呢個商場睇下空調得唔得咧？唔得，唔涼嘅。冇空調，冇乜掣啊！一樓咧勉強要涼涼地，但係咧你話佢舒服啊，講唔算。係啊，星巴克可以坐下。其實佢搞涼啲個空調，跟住咧一樓搞啲咩市集啊，應該就係要活化一下嘅。搞啲二次元入嚟。又用二次元嚟救呢度咯，係啊。係嘛？再揾啲好食嘅。啊，咁上邊可能我哋唔上去啦吧？唔想啊！係嘛？咁我哋落翻去咯。即係揾啲連鎖好食嘅咁樣。係啊，嗱，咁我哋唔上去啦，咁我哋落翻去先啦，因為呢度咧真係俾大家睇下係個現狀啦。啊，跟住我哋出門口咧做個總結先。嗱，好啦，出翻嚟啦，我哋做個總結啦。咁啊，呢個地方咧神奇㗎。嗱，隔離就係書卷氣非常之足嘅呢一個文德路。啊，咁啊，唔知點解啊，佢嘅生意咧永遠都係咁樣啊，所以都好神奇。門口又有兩隻好靚嘅麒麟啊，都好少見放麒麟㗎。龍頭嚟㗎喎。咪麒麟咯。係啊，龍頭豬鼻啊嘛，呢隻咪麒麟咯。就係好少見，而且個門口確實係好霸氣。呢個咁大咁闊，佔地面積咁大嘅一個地方，應該要成為呢一條街、呢條路上嘅地標可惜建築。乜都做唔到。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視頻睇住咁多先啦，記得點下右下角關注啊！咁我哋 subscribe 咗之後咧，就可以跟住我哋鏡頭咧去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